OK，我係佛山正道詠春冼志明。點解對詠春感興趣咧？就因為來源於我外太公，我外太公係洪拳嘅。從細咧就接觸洪拳，後期睇咗少林寺啦，學咗鷹爪，喺精武館跟歐德全學咗鷹爪羅漢拳。後期咧就90年初就開始同人切磋，就研究下，輸咗俾一個玩詠春嘅，第一個師傅就係招賢啦。後期咧輾轉反側咧就跟過林國安師傅啦，後期拜入謝國正，所以正道詠春就攞我師傅個名嘅，就開始就步入咗係一直玩詠春練到家陣。係啊，其實我冇諗住教詠春拳嘅，因為當時咧我師傅喺我隔籬住嘅，師傅咧好多時啲新收嗰啲徒弟啊，嗰啲師弟啊，好多時叫我上去幫手教，慢慢就係點解感興趣啦。感興趣之後咧，我第一個徒弟咧就係工友嚟嘅，做嘢嘅時候，你玩詠春啊咁，咪跟我學，不斷去傳啦啲徒弟，開始慢慢就係形成咗家陣教我哋呢班徒弟啦。因為其實我哋咧唔係話大即係全部即係廣泛去教啊，我哋基本上係幾個或者單對單，所以形成一個模式就係點講咧？都係好傳統嘅一種教學模式。一個係講培訓個基本功啦，從站樁啊，即係我哋叫做扎馬，拗手啊，即係指形位，開始練，慢慢就練，即係練手感對練，學拳啦，拆招啦，拆招又對練啦，對練啲徒弟有咩問題咧，都會提出噶嘛，完之後或者出去外邊試手，有咩問題翻嚟，又討論咯，就咁嘅模式啦。最緊要佢個人品啦，因為我哋學拳啦，其實一個就防身強身，唔係話以鬥打為主。首先佢個人個性格好先，即係我哋講求一個點講學武啊，你係結交朋友嘅，唔係話出嚟結怨嘅，即係同邊個門派玩都好，即係我哋認為係吸收到對方嘅嘢，保持到個友誼係最好嘅。呢度就係我哋正道詠春個傳承啊，個源流圖。呢兩位個個知噶啦，玩詠春就嚴詠春啦，梁博籌啦。我哋係羅晚公之水落嘅，教郭寶全啦、阮世雲啦，到我哋個祖師啦，姚財。人稱三雄嘅就係葉問、姚財同阮岐山。姚財咧就係我哋師祖啊，亦都係林瑞敏，就跟姚財嘅。我師傅就跟林瑞敏嘅，我師傅就傳咗俾我啦。係啦，之前咧我又跟過邊個咧？就跟過姚琪個關門徒弟林雪梅同埋阿招賢。呢邊咧就係垂波嗰邊啦，林垂波詠春。林國安先生咧，由我又跟過去嘅。我三個傳承咧，我基本上都係謝國正嗰啲咧，就吸收到最多嘅。所以我個名打個名就打正道啦。係啊，謝國正師傅啦，我又好即係比較一個傳統一個詠春師傅嚟嘅。我哋學紮馬都學咗半年，就淨紮馬啫。學咧就係一套拳，每一下手唔得，佢唔會教下邊嘅。首先我哋就練手感先啦。手感就從圈手開始。經常講，人哋同你去切磋打交計啦，冇理由同你黐手噶，係嘛？佢就講黐手就為咗離手打，手法熟咗啦，你步伐腰馬熟咗啦，就接第一下手開始。第一下手就係大家離開嘅，離開1、2、3就係咁，即係上馬標馬點樣入啊？就係開始就係接第一下手。咁樣，就離身玩咯。以前謝師傅教我哋咧，佢係會親自示範嘅。親自示範之後咧，就係揾師兄啦，師兄帶師弟，
咁啊，大家對練啦。有咩出現咗手法上啊、腰馬上有咩問題，咁啊師傅啊及時去指正，咁啊重新再對練，練到得為止。蛇形，因為蛇就一喐啊每個關節㗎嘛，我哋主要開塊關節為主，每個關節，身體每個關節。定手橋咪手指啦、手腕啦、踭啦、膊啦，咁每個關節你都要靈活去運動。叫個徒弟示範一下啦。咁啊點樣靈活去運動啊？嗱，你一齊打埋嚟，喺呢個位食，你嗱呢度彈啦，嗱一彈嗱呢啲咪關節運動啊。咁如果關節加埋手指，嗱會形成咗點啊？呢啲咪指啊嘛。佢所以我要開發每一個關節、手指、腕、膊、踭打埋嚟，嗱呢啲啊。都係關節啊嘛！嗱，我哋幾個蛇手，佢呢個咪蛇形啊！你打埋嚟，嗱呢個嗱係咪呢個咪風走啦？咁呢啲咪模仿蛇嗰個動作咯？呢蛇呢個蛇頭嚟噶嘛？蛇頭向到邊度？譬如我條蛇對住個敵人喺呢邊，咪要咁做咯。嗱，佢打過嚟呢個位置，我咪橫啊！殼咧其實就我哋叫殼剪啦。即係個殼個剪字，我哋主要就開喺呢個關節，就呢個肩胛嘅關節。呢個肩胛嗱離手打，其實就殼勁嚟嘅。即係我打嘅時候，我呢手指慢啊，同埋你掂到你先用到嘛手指。咁你呢個膊啊，呢啲膊打埋嚟，呢啲咪殼嗰個。模仿學嗰個發力方式，我呢個咪學勁咯。我覺得黐手係點講？你基本功嘅運用，因為你練三套拳動作發力，呢個係講基本功，同埋你嗰個係感覺。因為我哋長期圈手啊，就產生咗手感啊嘛。我啲手產生咗個知覺力，即係掂到你喐我知啊嘛。話黐手咪一定要封拳咯。纏住佢咯，我哋叫出手波空嘅，隻手掂到你，一定要攞啲嘢翻嚟，唔立佢，你收手啦，係嘛？咁你一打佢，咪要立佢咯，要追佢咯。黐手係一種習慣性自然啊嘛，你黐得多，你自然個手感覺角度位同實戰係冇乜分別嘅，係你當時運用嗰個基本功到唔到位。我哋呢邊計啊，就三套拳其實就練習唔同嘅嘢嚟嘅。即係譬如小念頭點解叫小咧咁？我哋係開發個小關節，腕指嘅開發，即係同可能其他啲門派有啲分別。咁第二套拳咧係講腰馬嘅，我哋講個中節力，你上馬呢啲位走呢啲啊，其實講中節力嘅。咁第三套拳咧，我哋講筋節力，開個腰胯肩胛。首先第一關我哋係第一關嚟，就係以腕去破。呢個位我唔俾佢過嘅，嗱呢個位啦，我喺個腕嗰度要控制攻擊佢嘅。咁尋條咧，我哋要上馬，係講中節嘅。咁個標指咧，其實我哋就講筋節啊嘛。小念頭呢下，我哋標指嗰個發力啊，標指叫敗形啊嘛。佢隻手立晒，我嗱唔係冇咗位，冇咗位嘅情況下，咁我就靠筋節啦。即係我呢啲位置，因為我輸咗手啦。我就前面呢度已經控制咗啦，之後係後邊嘅肩胛同埋呢個肩胯去攞位嚟救手嘅。嗱，呢個軟裝咧係我師傅傳落嚟俾我嘅，呢個大王設計，就係我師傅加咗上去嘅，係我師傅獨有嘅。咁以前係用竹嘅，竹係難揾，尤其係攞咗呢種膠管去代替咗，個手感都就係同個竹相似。咁點解要練竹樁咧？佢因為竹樁有柔韌性啊，好似個手咁，你打佢有反應啊嘛，有力感俾你啊嘛。我哋就練呢個知覺力，一封佢咪會彈翻轉頭。你彈翻轉頭嘅情況下，個發揮到腕嘅作用啊。如果你個腕唔控制唔好，
你喺外橋你入唔到去嘅。但如果喺外橋啲破位咧，就瞬間嘅碗嘅旋轉。嗱，如果你打過去，我就算破咗位嘅，嗱，整親你，因為手唔夠長。咁點解要行膊咧？嗱，碗同膊嗰個啦，咁我出咗膊啦，咁打就冇問題啦。無人樁咧，其實我哋呢邊咧係師傅冇教我哋嘅。點解我哋係有無人樁咧？咁其實咧，無人樁其實就係三套拳，以我哋即係師傅同我哋嗰個經驗就編落去嘅，就攞到係我哋成一種軟樁嘅手法，同埋因為佢係練腰馬力嘅，因為點講咧？你正常啲手係打唔入噶嘛。嗱，我跟打唔入啊嘛。如果我咁打，佢咪打到我？咁啊，我又要打到佢，又唔俾佢打我啦。我只能夠就腰馬啦，走位。咁我就係練腰馬角度嘅。咁所以我哋就無人樁，我哋都有玩，但係我無人樁係我哋冇傳承嘅。兵器係手嘅延長。咁啊，同埋兵器其實亦都叫我哋以前傳落嚟計啦，都係叫鐵兵為權嘅。因為你任何真係實戰打交生死搏鬥咁計啦，係冇可能用拳噶嘛。咁有工具啦，梗係用工具啦，冇工具先用拳啫嘛。咁所以拳同兵器係冇分別嘅，只不過係延長嚟嘅啫。我哋呢個傳承咧，我哋嘅二字刀就叫二字變兩刀，刀身咧係窄嘅，刀形係咁嘅。因為我哋唔係話以斬為主，我哋以穿刺為主嘅。咁啊又點講都係手嘅延長咯。嗱，我哋一個啦，雙直刀捅個雙直，嗱我捅嗱，手嘅延長。你包括嗱拖刀打埋一拖6點半棍，我哋呢邊咧係挑彈過實，滴水雲升，就6下半，都係練腰馬力嘅啫。摁咗去咧，其實我哋講究骨架力，骨架力包括嗱，佢呢啲拖係嘛，一走啊拖，手橋骨架為主啊，有腰馬力之後，我正話呢埋棍嗰啲棍啊開棍嗱，我一齊打埋個肚出嚟一蹬佢，一蹬就拖。氣功呢樣嘢係點講咧？我係講個意識感覺，即係我講吐納，其實就係點講？以鬆，即係其實氣唔氣功我唔知啊。其實任何一種流傳落嚟都有一種功法嘅。咁我哋以點講咧？首先放鬆，鬆靜以到。咁我哋嘅鬆靜以到來氣暢通啊嘛。首先你玩嘅時候要全身放鬆，進入一種靜嘅狀態。咁我注意個呼吸。我哋叫一年代萬年，咁鬆靜同仲有點講咧？嗱，我哋叫做有個假想嘅，即係我哋嘅觀啦。咁啊，打拳嘅時候，我哋以靜，以動入靜啊。即係我打嘅時候，我係要觀賞嘅。但係我靜嘅時候，即係譬如我打坐或者我站樁嘅情況啊，咁我仍係靜止啊，但係我要觀我自己嘅氣血嘅流轉。咁所以就係以靜就收動，以動收靜。即係嗱，用個心去感受你身體嘅每一個細微嘅變化。咁啊，鬆靜意都有啦，咁你個先產生種氣感啊嘛。其實功夫其實無論每一門功夫都好，我覺得係一個入點，即係終極目的係一樣嘅。咁其實就點講咧？係我哋嘅一門深入，多門了解同理解。